我一條氣揸車上嚟，就係泰國最高嘅山，一陣間行埋去最高嘅點。呢度影幅相先。呢個唔係呢個行山路嘅。嗰個司機話唔好行山路。哦，直上。一陣佢會車到我哋上去。哦，好啊，冇錯。觀景台邊度啊？佢話車我哋去喎。唔係觀景台，佢話叫我哋睇。佢話佢喺呢度影幅相啫。呢個觀景台啦，嗱，呢度咪係啦。我睇係咧。應該唔係好遠嘅啫。睇先。Keep quiet。喺嗰度影幅相啦，啫。好啊，我哋。佢會車我哋去，佢話叫我哋唔好行。叫好多人行上去喎。佢係行得成個咩？佢個司機叫我哋。佢叫我哋唔好行。叫我哋唔好行，佢揸車去。佢有啲人中意行山噶嘛，所以我哋唔行啦。我哋而家17度啊，舒服啊。而家影，即係佢叫我哋影嗰啲相咧，跟住就上車噶啦。我哋唔行嘅。你哋行，我就喺架車等你哋。好啦，上到呢度，另外要搭一架嗰啲咁嘅車啦。而家見到嗰啲車，我嚟睇呢兩個皇帝皇后嘅塔，非常之靚嘅。一間行上去再睇啦，你睇嗱，影緊相啦，靚到，好行埋去啦。佢大致上嗰兩個塔就係咁噶啦。呢度啦，睇下，係咁啦。一間上去睇噶啦。好啦，上到嚟。呢度上到嚟嘅嗰個塔呢度下邊都好靚啊！係好靚，係啊，係啊，全部都係花園嚟嘅根本。望過去又 OK， 一陣間先過去嗰邊。呢度兜一轉睇啦，係咪？兜一轉，上去兜一轉。啲狗仔花嗰度咪好多咯。係啊。咧嗰度啊，嗰啲枝下低啊，琴日影嗰啲黃色啊嘛，今日嗰啲係桃紅色、粉紅色。唔係上到去先，嗰啲人擒青啫嘛。唔入啊！我哋兜一轉先啦。
啊！喺呢度望過去又第二個景色，氹氹轉都係花。哇！嗰度係啊，嗰度仲靚啊！佢賣告白就影呢條橋，影我個塔嗰度。仲靚。哇！靚到啊！喺呢度落去睇啦。咁多花啦，少啲啦。呢邊咧，呢邊就係皇帝，一邊係皇后。我呢度都係有花園嘅，個花園就冇呢邊咁宏偉啊。即係。好啦，呢度係最高點啦！哇，竹枝嚟到最高點，係最高點係2565米高海拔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回程啊，翻落去啦。